覺得冒險就係一個勇敢同膽怯嘅拉扯啦，因為冇保證安全㗎嘛，咁所以你就一定會驚咯。咁但係你就要勇敢去克服呢個驚。其實咧，你知嘅嘢越多咧，你會唔覺越嚟越多框架俾自己嘅。所以唔好驚，真係錯咗就再真誠地改到好為止。小朋友先至係最大膽，反而佢哋個膽識可能我要向佢哋學習。反而我覺得係謹慎咗喎，有啲嘢，因為可能有多咗嘅經驗累積啦，又知道有啲嘢係可能會碰釘啦。但係我覺得我有啲嘢會諗多啲，同埋心思細密翻多少少，先至去再做嗰個決定咯。其實每一個表演都係一個冒險嚟，每次都令到我喺台上邊都有唔同睇法。因為我覺得人最難嘅咧就係放下，無論放下地位啦、放下尊嚴啦、放下你自己固有嘅想法都好，放下到所有嘢去勇敢接受一個旅程嘅話，呢個就係一個好好嘅冒險家精神。